統計局嘅資料顯示，今年5月份綜合消費物價指數為108.16，整體物價較4月份上升0.56%，主要係由於住屋同埋燃料、通訊類同埋食物以及非酒精飲品類嘅價格指數上升所帶動。同4月份比較，錄得升幅較顯著嘅包括通訊類、衣利類同埋住屋以及燃料類。由於國際長途電話收費優惠結束，引致通訊類嘅指數上升3.79%。隨住女裝、服裝價格以及住屋租金嘅上調，衣利類同埋住屋以及燃料類嘅指數亦都分別錄得1.89%同埋0.71%嘅升幅。另一方面，連場嘅暴雨令到蔬菜價格上漲，導致影響總指數變動較大嘅食物同埋非酒精飲品類嘅指數上升0.45%。康樂以及文化類係唯一錄得指數下跌嘅大類，跌幅為1.11%，主要係由於外遊嘅旅行團費用喺復活節假期後回落所致。今年5月份綜合消費物價指數較去年同月錄得6.33%嘅升幅，今年首5個月嘅平均指數較去年同期上升5.82%。截至到今年5月份為止，最近12個月嘅平均指數較前一期上升5.44%。